歡迎大家翻返嚟澳門癲台 EP830集啊！我哋今集咧又嚟講下啲網上面嘅文章啊，咁係一位男事主嘅鋪文嚟嘅，主題咧就係我阿哥外遇，我女朋友咧仲係阿嫂嘅表妹嚟嘅。即係你同你阿哥就同時間同一個表姐表妹拍拖，係嘛？好亂啊！係嘛？咁樣咁就所以咁，但係有咩問題咧？你阿哥外遇咁，就算佢係表妹咁，都冇嘢㗎，唔代表你有事咁定係點？即係定係好尷尬咋？哎呀咁樣即係夾喺中間，講唔講好啊？咁樣係嘛？即係可能知道，但係又未通天嘅呢件事咁樣係嘛？係咯，即係叫做本來你阿哥外遇啊，唔關我事啊！即係咁嗰個女朋友三唔識七咁樣，但係唔係喎？而家係我女朋友個。等下先，我女朋友係阿嫂嘅表妹，即係佢女朋友係即係我女朋友嘅表姐啊！哎呀，咁即係好似唔講又唔好啊，但係講又對唔住阿哥咁樣啊，可能係有遇到呢啲煩惱啦嚇，咁啊一陣嚟睇下事主有幾煩惱啦。咁喺聽之前咧，先嚟邀請大家俾個讚，我哋支持下，俾動力我哋 YouTube 聽嘅啦，可以訂閱埋我哋，同埋個鐘就新片即刻通知你啊。Apple Podcast 同埋 Spotify 聽俾個5星好評，我哋 B 站聽記得一鍵3連，同埋關注埋我哋 Thank you 晒。見到左下方咧有個 IG 平台、微博平台，就放大家投稿嗰啲感情煩惱同埋啲奇趣嘅故事嘅。上面咧睇到投稿文章啦，下方說明欄咧見到相關嘅連結噶，同埋咩都可以留言俾我哋都會睇嘅。係啦，好多謝 YouTube 啊同 B 站啊同我哋點讚嘅聽眾啦。咁啊，多謝 YouTube 同我哋超級感謝，同 B 站啊同我哋充嘅朋友啊。我哋 Patreon 同愛發電咧就開咗號啊，咁大家可以咁樣按入去訂閱下，咁當係每個月請我哋飲杯咖啡奶茶。多謝你支持啊！係啦，thank you 晒支持啊，同埋宣傳啦，有需要呢一些人一對一感情諮詢咧，都去咗小紅書上嗰度相關資訊嘅，或者係 QQ 群都可以揾到我噶啦。咁啊，交俾阿力喎。係啦，咁啊，男事主咧就話咁咧，我同我阿哥嘅感情咧一直咧都 OK 嘅。咁啊，從細咧佢咧阿哥咧就好聰明，咁又識講嘢啦嚇。咁啊，我哋細個咧一齊咧，哇！即係喺度搗蛋啊、闖禍咧，阿老豆老母咧都會拎住啲藤條咧、雞毛掃咁 fit 我哋嘅。咁咧佢成日咧就會哇，即係出嚟咧講兩句就可以將呢個場面就化解緩和。咁結果咧，最後俾人打嗰個係我。我嗰隻係化解佢自己，救自己，即係救自己啫。呢單嘢其實主要都係細佬咯。我跟開㗎嗱，我去到個花樽已經爛咗啦，咁樣。係啊，但係細佬企喺隔離。係啊，你唔好打細佬咁大力啦，你哋係啦，冇乜嘢，我翻去做功課先啦嚇。我聽日要考測驗考試係啊，唔好嘈住我咁樣。係冇打咁大聲啊！叫咁大聲細佬咁樣，痛都冇咁大聲啊！嘈住我溫習啊！咁叫唔叫感情一直唔錯？好似唔可以叫感情一直唔錯。好似唔係，可能呢啲俾人打都係間唔中一次嘅啫。咁即係突顯到佢好聰明，好識講嘢。咁但係平時冇俾人打，其實感情都唔錯嘅，可能係咁啦。係啊。咁咧，但係咧，事主咧就冇嬲過佢嘅，因為咧咁阿哥咧對我都好好嘅。咁啊，有咩好嘢咧都分俾我啦。咁例如咧，哇，佢去旅行翻嚟咧，咁會帶禮物嘅。咁啊，以前咧我讀書咧，哇，啲成績啊，啲學業棘住咗啊。咁咧佢又會教我讀書啊，教我點樣去揸車啊。咁啊都唔錯啊！咁啊大個咗咧，咁咧譬如我突然間手頭緊啊，唔夠錢啊，咁咧佢都會主動借啲錢俾我嘅。哇，咁好！咁啊有時咧直接話，直接塞啲錢俾我，唔使還啦，唔使還啦，應該係咁啊。咁樣咧，即係有咁嘅阿哥都唔錯啊，咁樣我覺得。咁啊佢咧事主咧覺得咧好似爭佢咗好，即係爭佢好多嘢咁樣，俾佢照顧咗咁耐咁樣。屋企咧啲事咧，佢咧就話都自己即係攬上身嘅。咁啊，老豆老母嗰啲使費咧，佢咧都係佢俾嘅。平時啲使費。咁咧，我工作上咧出嚟即係社會上啦，遇到啲問題咧，佢都會幫我諗辦法解決嘅，幫我搞掂嘅。咁啊，連呢個分家產嗰陣時候咧，佢都會話阿哥話啦，嗱，要照顧好自己嚇，唔好同我計較唔使同我計較噶啦。哇，家產都俾埋嚟嘅真係，我覺得都
有啲感動啊！事主佢都話自己有啲感動，因為哇，成日聽到啲爭家產啊、TVB 咁樣看，即係啲有錢人都爭，就算窮人都爭㗎啦，爭部私家車、爭部電單車都要爭下咁樣咯。咁啊，事主咧覺得有啲感動啦，同埋慚愧啊咁樣，一直覺得咧有咁嘅阿哥咧，應該係一種福氣嚟嘅。咁阿哥咧一直咧走喺我前邊啦，咁啊身高咧佢180cm 啦，哇生得好撚型嘅型男嚟嘅。咁咧佢嘅工作咧就係工程師啦，咁啊年薪咧哇都50-60萬㗎咁樣。咁啊因為工作關係咧，哇成日要走嚟走去啦嚇。咁啊老豆老母咧都以佢為榮嘅。咁啊親戚朋友提到咧，都會話啊呢個僆仔哇好出色㗎咁樣。咁阿哥咧從細到大咧都唔缺女人嘅。咁啊學生嗰陣時咧，讀書嗰陣時咧已經學妹追佢啦。咁啊出咗嚟社會工作咧，哇桃花更加多啊！咁啊用啲交友 Apps 啊，永遠咧都係嗰啲私信啊係爆晒嘅，係咁 at 佢嘅小哥哥咁樣啦。咁啊有時咧佢又會同我分享一下啲男女之間嘅事嘅。講起身啊，哇就即係講呢件事，講到呢啲事咧就超級有自信啦，仲會開玩笑教我幾招嚇。即係男女之間嘅啪啪啪啦。咁啊嗰陣時候咧，我聽一聽啦，一笑而過。畢竟咧，我唔係嗰種咧可以將啲黑啊講成白啊，或者咧將啲氣氛咧炒起來嘅人啦嚇。咁咧佢係做愛呢一 part 咧，佢真係有一套嘅。邊一套咧嚇？係咪邊一套咧？每次做總有一套嚇，安全啲。男人最緊要一套係咩啊？就係避孕套啦。咩即係有咩病就唔係幾好啦咁樣。咁提一提你咁樣啦。同埋咧，除咗避孕套啊，手上啊，仲有一套武功嘅，用手又可以征服啲女人咁樣，係咪咧？咁咧佢話咧，阿哥又話知道咧點樣令到啲女女開心啦，又要掌握呢個節奏即係跟翻個 beat 咁啊，即係點話開首歌咁啊，跟翻個節奏嚟摁啊。同條女話，同條女講，你個 beat 唔係好啱喎，你個 beat。呢個 beat 同個 beat 係嘛？一開波先一開波嚟俾個 beat 我係啊，唔知係咪咁咧？呢一套係咪咁樣用咧？唔知有冇聽眾鑽研到咧？話翻俾我哋聽啊！咁啊，有時候聽完佢呢一套咧啲武功咧，就不得不佩服佢啊！咁啊，試住講翻自己，我就唔同啦，又唔係生得好高165cm。咁啊，長相又普通啦，甚至係啲醜啊！咁啊，用啲交友 Apps 咧就哇，即係零啊，一個讚都冇啊！咁啊，私信啲女女咧就俾人覺得係當場騷擾嘅，即係搏鳩佢，唔知係咪咧？封鎖佢啦！咁啊，張相咧永遠咧唔夠膽放自己張相嘅嗰隻大頭貼唔夠膽放嘅，淨係咧靠把口撐場嘅啫。咁啊，有時候咧，我會笑自己，我阿哥係人生勝利組，我就係嗰啲廢物咁樣。咁咧，佢又唔缺愛情啦，我咧就冇乜人要嘅。咁即係讀到呢度，咁事主會唔會懷疑其實你唔係親生？即係一定有其中一個執翻嚟講啊嘛，應該係唔知邊個執翻嚟咁樣，係嘛？都差咁遠。領養啦，冇話執啦，即係阿媽見到呢個小朋友，好慘啊！佢冇人要，生得醜，更加應該冇人要，好啦，執佢翻嚟養。係啊，同埋佢會唔會唔爭家產？其實佢知道，其實佢唔係親生嘅，唔好爭啦啲。你點爭落啊？人哋贏咗起跑線，我係嘛？我唔係咁樣。咁咧，繼續試住咧，唯一覺得老懷安慰嘅自己嘅就係。我喺嗰度嗰方面係略勝一籌。我諗應該係小弟弟啦，強度啦、長度啦、粗度啦，我諗應該係略勝一籌。咁咧，佢話咧，我唔係特別去比較噶。咁啊，幾年前咧，咁你阿哥咧帶我去浸嗰啲桑拿嗰啲咁嘅嘢啦咁咧一齊沖涼嗰陣先發現咧，佢嗰度咧。係短粗型嘅大概係12-13啦。咁咧我係一般型嘅，就15cm 左右。咁嗰次旅行咧，佢
佢仲開玩笑咧，就話：嘿，帶我出去見世面啊！咁咧嗰陣時候咧，我仲係細啦，即係我，但係咧即係血氣方剛嗰陣時，即係15、16、17歲，第一次去咧嗰啲地方啦，即係第一次體會到咩叫男人之間嘅放縱。即係去可能應該去嗰啲扶貧啊，我諗應該係啊。咁啊，細節就唔講啦。但係嗰趟旅程咧，就確實咧學到唔少嘢嘅。即係這趟旅程若算開心係嘛？陳奕迅都嚟埋啦，係嘛？咁啊，同埋咧體會到人生嘅影響啊，有幾深啊？即係阿哥帶你去見世面啊，去食下嘢，食下好西咁樣。佢都真係兄弟情深啊，做到呢一步係嘛？即係知你平時小女啊，帶你去去潤滑一下啦，咁樣嚇。但係我想講，佢就算見到阿哥都唔咁，你見到阿哥佢唔會，阿哥唔會喺你面前扯旗噶嘛。嗰個 size 唔能夠作準嘅喎，即係之前我哋有一集都講過嚇，男人嘅扯旗啊，原來有分兩種噶嘛，有一個係充血派，有一個係有個乜派啊？唔知，即係總之一個就一種就係好細，跟住又會變到好大；有一種就本來就係嗰個扯起個 size 噶啦，佢只會變硬嘅啫，佢又唔會變大嘅。咁可能你阿哥可能係。即係事主阿哥可能係充血派咧，你又唔知咧，係嘛咁啊？即係唔能夠作準咯，除非佢扶貧嘅時候兩個一齊扶啦。可能係啊，或者book間房，兩兄弟 book 兩間房，冇啦一齊啦咁樣，即係間房搞掂晒咁樣。一間房乜嘢話做咩？即係嗰個經理就問做咩？你哋一間房咧？我細佬第一次我去睇住佢㗎，因為佢我要扶，唔係我要幫。扶住佢，我去幫手，因為佢唔識，我指導下啊嘛，係嘛？係啊，啱嘅，有師傅教路係唔同啲嘅啫。係啊，唔係細佬上啲啊，你咪細佬，你個細佬上啲啊，嗰度差少少，係嘛？係啊，立下座位咁樣，跟住都啱嘅。即係唔知有冇聽眾係兩兄弟咁樣可以有啲咁嘅事話翻俾我哋聽咁樣啦。咁繼續啦，咁其實咧，成個屋企咧都知道咧，我阿哥係中意亂搞呢啲咁嘅男女關係啦，咁嘅嘢啦。咁啊，淨係得阿嫂唔知道嘅啫。咁大家都收得幾埋啊，呢個家族嘅秘密。咁會唔會其實你係執翻嚟呢個秘密係得你唔知道咧？成個家族都係知道。呢個真係唔知啦。不過我想講啊，就算即係呢個講翻阿哥。風流開，但係屋企人唔講呢啲基本操作啦。即知道自己個仔有幾風流嘅，一般都唔會同佢女朋友講咁，想佢散咩？係咪先？呢啲都正常操作嘅。即係唔係個個都好似阿發個外父咁樣啊嘛？係咯，係啊，我親眼見到有雞竇嚇，咁啊咁樣大義滅親啊嘛，咁啊最佳男主角一定係你攞啦，係咪？咁啊，哇！大家啦，心照不宣啦。咁啊，啲長輩咧都扮睇唔到噶啦。咁阿哥咧自己都承認過啊，話講自己咧係其實係啲性成癮嘅傾向嘅。咁啊，明明咧其實都唔缺咩咧，我唔知啊，但係都係忍唔住我唔知唔缺啲乜嘢，唔缺呢個缺女咯。缺女嘅機會，但係都忍唔住屌女係嘛？咁係我唔明，好似好矛盾呢句説話。係咯，好矛盾。佢唔缺女，即係代表佢就係好多女可以咩啦，係咪先？咁點樣為之忍唔住咧？佢忍得住就缺女啦，係咪先？咁定係話你要忍得住，但係咧我係唔缺嘅，每個過嚟我都拒絕佢咁先叫咁啊真係好聖人嘅，欲擒故縱咁樣啊！你咁我啲女揾其實我唔係想揾你嘅，但係見到你咁好啦，我都幫下你啦。你咁痕啊嘛？即係講真係好難忍嘅。你有副咁嘅計，你諗下，即係每個可能即係自己諗下我係一個普通人普通身材、普通樣咁樣，跟住咁我專一啦。你諗下，上天突然間賜副咁嘅 body 俾佢咁嘅容貌你唔出去滾，你真係對唔住自己啊，係咪？即係你點樣控制得住啲女黐埋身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佢阿哥係情有可原嘅只能夠咁講咁呢件事咧就好似一張咧唔可以篤破嗰啲
窗戶紙啊，即係啊一督破咧，成個家族就亂噶啦。咁咧大嫂咧將屋企咧照顧得好好，啲細蚊仔都照顧得好好，哇有埋仔女噶咯。咁啊哇對啲佢個家公家婆都唔錯嘅。咁啊屋企大大小小嘅事咧，幾乎咧已經大嫂喺度處理噶啦。咁咧佢係啲默默付出嘅人，又唔會抱怨啦。但係咧偏偏呢種人咧就最容易俾人欺負啦。有時候咧我去諗啦。係咯，事主我諗啦，好似阿哥呢啲中意玩又唔中意黐家嘅男人，到底點解要結婚啊？咁佢呢種個性咧，本嚟咧就唔可能淨係愛一個人，偏偏咧佢娶嘅咧就係嗰種咧唔會俾屋企後院失火嘅女人即係個意思我諗即係將照顧屋企照顧得好好，唔會有任何壞事發生嘅女人。佢話事主覺得呢個世界真係諷刺最應該俾人珍惜嘅人咧，往往咧俾人當成係理所當然嘅存在啊！咁咧，我咧仲加矛盾啊！我嘅交往對象咧，偏偏咧就係我阿哥個老婆個表妹。哇！更巧合咧，就係呢段感情咧，仲係大嫂介紹。咁嗰陣時嘅大嫂咧笑住就話啦，即係同事主講啦，哎呀，我表妹咧個性好乖㗎，又單純，應該咧同你好夾嘅咁樣。結果咧，我哋真係傾得好好啊！咁後嚟咧喺埋一齊啊！咁嗰個時候咧，我覺得大嫂真係人好好啊！咁連我嘅幸福咧都要幫我操心啊，介紹埋佢表妹俾我認識。唉，真係命運真係好諷刺啊！而家嘅我咧，一邊咧同佢表妹交往啦，一邊咧知道咧佢嘅姐姐，即係而家個女朋友嘅姐姐咧，就係我阿嫂。咁我阿哥咧又係背住大嫂咧，係亂咁嚟喎。哎呀！咁有時候咧，我表妹咧都會提到我阿大嫂嘅。咁咧又話大嫂咧，嫁人啊，嫁到你阿哥真係好好啊！又話讚我阿哥啊，幾識啊，照顧頭家，又錫埋我我大嫂啊咁樣，即係我表姐啊。咁咧我只可以苦笑因為我知道咧嗰種好老公咧喺另一個地方咧根本唔係咁啊，即係人前人後唔同嘅意思。咁前一排咧，我阿哥又打電話俾我啦，話語氣咧比較沉重啊，開口就嗌我名，喂，幫我一件事啊！咁開頭咧，我以為屋企嘅事啊，結果咧，佢支支吾吾咧就話，喂，我喺即係另外一個地方咧，有人即係嗰啲咩上門揾我啊！佢咧而家咧就話要專登咧，佢會嚟翻你嗰度啊，揾你阿嫂啊，將件事一五一十講清講楚要我俾個交代佢。咁我意思即係咪情婦定係乜柒咧？就嗰啲女人出邊嗰啲野花就話揾上門啦，咁揾埋你老婆住邊，跟住揾埋你諗住去揾你老婆攤牌，係咪咁嘅意思？應該係啦，應該係啦，即係可能甚至對方都未必知自己係小三，可能知道咗發癲啊！你同我拍拖咁耐，你結咗婚有埋仔添，我而家殺上去同你老婆講咁啊，係啊，或者佢未必知道自己小三，可能小四、小五添啊，真係。係啊，阿哥咁勁啊！同埋唔好話睇啲 TVB 睇啲事，平時大家分享啲係多，哇！啲情婦就係即係攞翻公道啊，就係咁樣咯，攤牌咁樣咯。咁咧事主聽到咧，哇！就呆撚咗啦，咁阿哥居然咧希望我出面處理，甚至暗示我話咧，如果有人問起咧，你就講嗰個女人咧係我嘅女朋友仔，即係點啊？阿哥叫你食咗隻死貓嘅係嘛？定係點啊？應該係啦，即係孭鑊嗰種感覺啦，即係普遍我哋都係有啲咩事跟住
啲好兄弟嗰啲老婆打嚟，跟住係啊，琴晚係我逼佢噶咁樣嚇，即係呢啲咯，呢啲鑊咯。咁但係呢隻鑊係太大咯，啲女都係我叫嘅。係啊，走啊，阿哥你走啊！你全場啲女都我叫嘅咁樣嚇，叫你孭呢啲鑊咯咁樣嚇。我諗起到陳奕迅有套戲又係做呢咁嘅角色嘅喎，有啲嚇以前佢講以前香港嗰啲舊時代啲警長啊，包晒啲女咁樣，咁個個警長有10個警長有10條女咁樣，都全部執晒俾陳奕迅咁樣，係啊，佢就做嗰個算唔算包租公啊？係啊，全部女都係我嘅啊，我一個人嘅。係啦咁樣，可能，唉，咁你咪捱一義氣咯。但係而家我諗佢，哇，最大問題有女朋友啊嘛。即係如果我冇女朋友，我捱一義氣，唉，認咗佢，跟住拖住阿哥條女走，跟住喂，我認咗啦，咁係咪應該都認咗你係我條女啦？咁係咪要做翻啲男女朋友之間要做嘅嘢咧？咁樣咯。呢個係其中一個問題啦，就係自己都有女朋友，仲要係大家咁熟嘅，係咪啊？有親戚關係嘅，係啊。咁同埋仲有一個問題，人哋係好明顯係鬧事嘈上門，點會唔講出嚟？即係點會瞞得過咧嚇？就算你即係阿事主話係啊，呢個係我女朋友仔，咁但係對方唔會認噶嘛，係嘛？咁所以我唔係好知佢點樣幫佢頂啊嚇，真係。係啦，咁咧。事主話咧，嗰刻咧佢真係明白啦，明白晒啦。原來咧喺阿哥嘅眼入邊咧，我咧係一個可以擋子彈嘅人嚟嘅。咁咧佢話事主話，我爭佢太多啦，佢幫過我嘅事咧太多啦。咁咧呢種人情咧就好似一座無形嘅山咧壓喺我身上。咁我諗過拒絕嘅，但係又講唔出口。畢竟咧我同阿哥嘅關係。就好似嗰句説話嚇，陪領導咧做咗100件好事咧，不如咧陪領導咧做一件壞事。咁啊，喂，有呢句説話咩？唔知係咪啊？我第一次聽，係嘛？定係你自創㗎嘛？但係呢句説話好似有少少合理，因為譬如你真係返工有個領導嚇，即係。你同佢做好多好嘢，的確係冇乜幫助到你哋感情，但係做一件壞事，好似係喂大家一齊做衰嘢喎，即係坐埋同一條船咯咁樣嘅嗰種感覺係有啲唔同啲嘅嚇。有啲兄弟情咁樣咯，即係啲好兄弟咩？大家一齊做啲衰嘢，俾人捉到咁樣就會哇變咗好兄弟咁樣啊。係啊，係啦，咁啊佢話呢種情感咧，哇有時咧唔止係血緣嘅，近一種係無形嘅束縛啊。咁我諗過啦，即係試住諗過，如果我拒絕佢，佢會唔會覺得我唔講義氣啊，唔夠雷啊嚇？但係咧，我如果答應咗，又好似係繼續幫佢阿嫂喎，繼續錯落去。而家咧，我每次咧返到屋企咧，睇住阿嫂笑住去問我咧，阿嫂就會問我啲乜嘢啊？佢話：哎呀，而家你咧同阿方瑜啊，應該係阿表妹咧。話相處成點啊？幾時結婚啊？哇！即係咁咧，我個喉嚨咧都會棘住，即係有句説話係講出嚟又講唔到，哎呀！即係又吞唔到落去，吞落去又難受咁樣。咁啊，想問下大家到底我應該坦白從寬啦，定係沉默應對？咁如果坦白嘅咧，我可能親情愛情都冇撚晒；沉默嘅咧，我又怕。阿嫂咧嗰日有一日咧發現咗真相，諗唔開，諗唔開好慘啊！我真係好驚，怕佢喊啊，怕啲頭家散晒啊，咁啊都怕我呢一世咧都要孭住呢件事過唔去，係啦，咁啊問下大家意見。哇，真係好棘喎呢件事啊！首先，我覺得你幫唔幫嗰度，即係幫嗰個細節可以同阿哥傾清楚先嘛。你想我點幫你先？即係你冇理由要我幫你之後，我係家破人亡噶嘛？我自己嗰邊係嘛？咁你我點搞先？即係如果係即係你提出個方案就係一係你死，一係我死，咁我點幫你啊？係嘛？咁但係如果阿哥係有啲絕妙嘅方案嘅，就係話可能係唔知點樣，跟住只要你認一次，跟住之後你又唔會俾即係總之唔會發生任何嘢嘅咁樣。咁但係你諗下，如果阿嫂知道你有個小女朋友，哇咁
咁佢點會俾阿表妹繼續同你一齊啊？係咪先？咁呢個好難明，到底阿哥諗咩？點樣叫個細佬頂咯？啊，呢一方面可能要同阿哥傾清楚。咁啊，至於即係假設啊，嗰個小三上嚟係呢件事當係冇事先啦嚇，最終係冇事嘅。咁你要唔要坦白咧？同阿素，我覺得，都係唔好坦白啦。即係呢啲嘢，即係你呢啲。雖然係你阿哥，但係都係人哋嘅家事，你冇理咁多啦，即係話唔定阿大嫂就知咧。係啦，即係話，每日同佢洗底褲都發覺條底褲點解越嚟越冇得咁快就係穿嘅咧？好多口水漬嘅，點解啊？係啦，即係阿嫂知道咗噶，其實係嘛？係啊，同埋阿哥嗰份人，即係你話，全家唔講咁，即係你覺得全屋企人都喺度保密唔講，咁但係會唔會有一個可能性係？全屋企只係唔提咧，因為即係冇理由喺阿嫂面前係咁提你阿哥，係啦，好多女人噶，係咪啊？點啊？冇理由講呢啲嘢噶嘛。咁但係唔講唔代表阿嫂唔知啊嘛。即係佢同佢拍拖結婚咁耐，阿哥份人風唔風流啊？係咪口甜舌滑？點樣？即係女人緣多唔多？阿嫂冇理由唔知嘅，我覺得即係咁你。即係有時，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就係，即係譬如呢件事你督穿咗，咁阿嫂就冇得扮唔知噶咯，即係冇得再喺你哋屋企人面前就扮到係唔知道呢件事即係督破咗啦。咁咪即係如果我仲要督破咗之後繼續同你阿哥一齊，咁我咪即係明面上即係縱容阿哥出軌咁樣，咁但係我唔知另一回事唔知起碼大家。仲有頭有面咁樣係嘛，即係冇事發生咁樣咁有時就選擇唔說破，好似係好啲嘅。我覺得個感覺係，即係你咪，你就算到有一日爆大鑊，都唔會燒到你身上啦。唔通阿嫂同你講，喂，你一直都知，你唔講咁，喂，兩兄弟嚟，我點講阿嫂係嘛？即係呢啲人之常情嘅啫。係嘛？你自己諗下，你代入去，你會唔會講啊？咁樣係嘛？咁佢可能係我都唔會講嘅喎，咁樣係嘛？係啊，你講即係你點講啊？你要講容易大義滅親，但係有時真係唔點解大義滅親有呢個詞出現，就因為你好撚難做啊嘛，呢件事係咪先？即係所以呢個唔講，我覺得係人之常情嚟嘅。咁我覺得有個留言分析得好詳細咁，要我幫手讀咁啊。好啊。嗰個有個留言咧就話，我先講個結論啦，就係我建議咧你幫你阿哥嘅。咁原因咧有幾點嘅。咁第一點咧就係雖然你阿哥咧喺背後中意同其他女人亂搞啦，咁但係喺文中睇得出咧你阿哥咧好願意維護同大嫂嘅感情啦，咁所以咧佢就唔係所謂嘅變心啦。即係唔會話想離婚或者剝奪啲咩資產之類嘅，咁所以你唔使擔心會對大嫂即係佢會對大嫂做啲咩衰嘢，反而揭穿咗咧，可能會令到大嫂咧做出一啲極端嘅事咁我認為咧，打破目前嘅平衡咧就係你阿哥同埋大嫂同埋你三個人都輸，三方面都輸嘅事嚟嘅如果咁做嘅話。咁第二點咧，三輸嘅部分咧，就關於你嘅部分咧，就係指你阿哥咧對你咧，可能會從呢個愛護到變成咗厭惡同埋唔信任你啦。咁客觀嚟講咧，佢的確係當你係兄弟嘅。咁但係即係以往都係待你不薄啦，咁所以建議你幫阿哥啦咁樣。咁就話即係關於第一點啦，就覺得外遇咧分兩大類嘅。咁第一種咧就係徹底變心就會去傷害或者刻意冷淡原配啦咁樣，又或者咧想要離婚令到對方淨身出戶呢一類啦。咁第二種咧就係勾痕但係心入邊都有另一半嘅。咁如果你阿哥係第一種咧，咁就勸你唔好幫佢啦。咁如果第二種勾痕咁幫下佢啦咁樣。咁仲有最後咧就無關幫唔幫嘅，就喺文中咧睇到對阿哥都係好尊敬、好佩服嘅。佢喺你心目中咧已經建立咗一個非常優秀嘅形象就係因為咁，所以你都特別想提出任何咧你比你阿哥優秀嘅嘢啦例如你都鳩啦咁所以咧就可以睇得出咧，你敬重嘅同時咧都特別希望咧見到佢跌落神壇嘅咁所以就問下你嘅內心你係單純唔想幫呢件事定係想見到佢跌落神壇咧？呢個我覺得呢一個內心層面分析係幾有趣喎，真係可能
阿細佬係咪真係其實佢潛意識或者心底裏係唔希望你過得咁逍遙自在咧，係嘛？有啲羨慕妒忌去到恨嗰邊啦，已經係啊，雖然係你真係即係一方面係對你真係好有兄弟情嘅，但係一方面喂好撚唔公平喎！你180我165，你咁撚靚就咁撚樣衰，你咁多女我冇女喎，我咁樣即係我追大咁多，你唔係喎，你嗰度唔公平喎！我追咁大啲咁樣衰啊嚇咁樣，即係咯咁樣咁，所以就一有啲阿哥即係唔夠你勁嘅地方，你就會好希望呢件事發生咁樣啦嚇，咁即係唔係話阿哥好，但係佢咁樣出軌梗係唔好啦。咁但係，唉，即係呢啲你都知阿哥係一個咁嘅人啦嚇。咁啊，即係可能你諗下，如果有一日你有啲即係阿事主應該唔會出軌嘅，咁但係如果事主遇到其他苦難嘅時候，阿哥依照以往嘅經驗，阿哥都係會挺身而出嘅。咁去到呢一個層面嘅時候，係咪仲要喺阿哥面前講仁義道德咧，定係講兄弟情咧？我覺得好似講兄弟情好似好啲喎。即係你如果你話一般人，咁我咪攞翻一般嘅道德嚟批判你咯，係嘛？即係出軌唔啱，係嘛咁樣。咁但係，唉，自己兩兄弟好似唔應該咁樣出賣佢喎。即係呢樣嘢嚇。咁啊，所以唉，即係呢啲嘢都係唔講就算啦。咁至於幫唔幫你，如果真係阿哥提供咗一個絕妙嘅方案咁啊，就唯有幫一幫咯，就只能夠係咁，係嘛？咁啊，我覺得就如果係我咧，即係都會話唔係話幫阿哥，即係唔會直接同阿嫂講咯，即係咁同阿哥保持翻呢個親人嘅關係。即係你唔幫佢，咁佢睇住佢去死咁樣，佢之後假設有咩事啊，你揾佢嘅，咁佢可能記住你當初唔幫我，我唔幫你啦咁樣。咁啊，哇！真係凡事太盡啊，緣分勢必早盡啊。咁你咪即係同埋成屋都知啦。咁即係遲早一個人會同阿嫂講啦。咁你冇必要做呢個出頭鳥同阿嫂講嘛。咁到時假設邊個親，即係屋企邊個親人話，唉，就嚟瓜老襯啊！我唔可以將呢個秘密帶落棺材。阿嫂你過嚟，我啲嘢同你講。咁佢咁你咪話係啊，佢講得，佢咪講完俾阿嫂聽，你咪附和係啊，講得啱啊！佢其實大家都知咁樣，你冇話自己知，你話大家都知大家一齊跳落呢個火坑度啊！要死一齊死，唉，係嘛？不過其實我覺得即係事主即係人生裏邊，佢阿哥都佔咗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啦。即係講真，有時即係唔講兄弟情啊，講一個友情啊。即係有時我哋喺社會上面遇到好多事咁，儘管你朋友唔係最啱嗰個，咁但係咁我都會選擇幫我朋友。點解？因為咁佢係我朋友啊嘛，係嘛？咁而家更何況佢係我阿哥，關係都唔錯嘅，佢都對我好嘅。咁好似喺呢啲事上邊，如果只係一個良心責備嘅情況下，好似係應該去幫阿哥嘅。咁即係有啲人有可能彈出嚟就話：喂，咁阿嫂好慘喎，咩？咁你可能阿嫂有其他人幫佢咧，係咪先？即係呢個世界總係咁有 A 同 B 兩個人，咁 A 就有人幫 A，有 B 就有人幫 B 噶啦。咁你冇得所有人都係咁正義嘅喎，好似冇得咁樣嘅喎。你話阿嫂慘，阿嫂慘唔係因為事主唔講個真相俾你聽，阿嫂慘係因為阿哥出軌啫嘛。你分清楚呢件事，搞清楚件事啊！係啊，即係錯嗰個人唔係阿事主咁樣即係你唔可以將最後責任你就係你啦，最衰你唔講俾我聽，我冇講，我點樣講都係出軌噶，係咪咧？即係已經出咗軌啦咁樣咁啊，所以我覺得你同佢。即係點講咧？佢死啦！突然間諗唔起啦，你講埋先。係咯，咁所以就係嗰個即係有啲人就話阿哥一開始玩嘅時候，本來都唔係咩聖人啦，親戚都知啦點會即係都唔係咁，即係冇事主想象中咁好嘅呢個人咁樣咯即係佢有我諗到啦，即係
即係大家唔好諗將阿哥出櫃先。譬如阿哥借錢去賭錢，咁你究竟作為親戚，你借唔借？兄弟你借唔借？咁佢俾人爭咗條數喎，你唔幫佢找條數，俾人劈死，咁你梗係借俾佢還咗先啦，唔好劈死佢先。但係你借錢俾佢，唔代表應承佢係即係認同佢去賭錢或者認同佢去搞女人噶嘛。你應該 turn 翻去正軌啊！你唔好再賭錢喺街度，或者咁啊，照翻阿哥嘅案嚟，你唔好再搞呢個女人啊！你正經翻嚟咁樣咯。你同佢傾下，哇！我今鋪認同你，唔係今鋪救你，但下一鋪我救唔到你啦，你自己翻條正常嘅道路咁樣咯。係咯，同埋有個留言就話：你生得咁樣衰，邊度信你有女朋友仔啊？即刻俾人踢穿啦，係咪？好撚衰嘅就真係。係咯，可能你要同你阿哥傾另一個方案咯，即係可能唔係用呢個方案，會唔會有其他方案可以搞得掂呢件事？咁但係你就盡量幫佢拆掂呢件事咯。即係好似阿你講，我今次幫你一齊諗辦法拆掂佢，但係下次唔好再搞呢啲嘢啦。即係冇下次㗎啦。係啊，冇下次啊，下次唔好揾我啦嚇。即係我即係做兄弟嘅。今次係幫到你盡，但係你下次唔好再咁，次次都係咁搞，我搞唔掂喎，阿哥大佬係嘛？即係呢啲嘢嚇，幾十個女人噶咯，真係變咗陳奕迅噶咯，其實係。唔係咯，全部即係真係要我做九叔咩？咩都係我，全部都我嗌嘅啲女係嘛？即係咁我去死啦！係即係呢啲全部都我咁，我唔使以後唔使拍拖，以後幫你頂罪就得啦。係嘛？係啦，都幾好喎！每個一個月有個新嘅女朋友。係啊，你名義上係你啫，冇得屌啊嘛，屌係咪？都有嘅，咁兩兄弟啲基因差唔多，同埋你 J 咁大，咁可能除非你下次你中意咯。除非下次阿哥話咩，我細佬雖然樣衰，但係佢碌椎好大嘅，你都俾佢屌下啦，咁樣嚇。咁啊另一個講法係咪先？係咯，即係我食又冇得食，你又要幫我頂啊，咁樣咁頂得幾多次阿哥係嘛？你同佢傾下咯，俾我頂下啲嘢咯，頂唔到啊，緊火咁樣。係咯，咁啊，唔知各位聽眾聽完啊，如果你係事主，咁你又會點樣幫阿哥拆咧？又或者會唔會踢爆阿哥啊？定係點樣咧？要點樣處理呢單嘢咧？咁都可以留言講講你嘅睇法嘅嚇。咁我哋今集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